Hello，Hello，大家好。喂，我哋咧真係講乜都中乜噶喎。我哋之前有提過好多嗰啲咩情緒勒索啊，嗰啲跟手第日新聞即刻又有啲相關嘅事件發生。咁所以我哋決定咧講翻啲好嘢。咁我哋就開口中啦，希望。今集我哋係講中獎啊，中獎經驗。你有冇試過？嗱，我自己咧，即係好多香港人咧，我相信一生都唔知擺咗幾多錢落去買六合彩噶啦。而我咧都曾經中過一兩次嘅40蚊嘅，即係兩個半字啊。其實好難咯，對於我嚟講。但係我係買電腦飛咯，永遠都係。電腦飛係咪易啲嘅咧？我唔知喎。根據過往咧，成日都會睇啲人都係買電腦飛中頭獎，咁但係我就冇呢啲頭獎運，我就係嗰啲細埃嘢。呢啲我係冇乜橫財運噶。其他例如嗰啲禮物嗰啲咧，抽獎嗰啲咧，我又有試過喎。都試過，不過你講先。係啊，因為我以前咧，即係跟啲大人咧去即係食飯啊，嗰度好多人嘅，咁佢哋就搞啲 party 啊，會抽獎嘅，大中細嗰啲獎啦，咁啊每人有個號碼咁樣啦，咁我抽中咗一個大獎喎，個大獎係一個足金嘅金套咯。哇！係啊，嗰次我係真係唯一一次係，即係我覺得呢個應該係 so far 你嘅橫財咯，呢個咪 so far 係啊 so far 大獎好多年前啊，你諗下套咗，用盡咗啦你。唔係嘛？唔係咁，跟住你就冇再中過任何嘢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我係好細個啊嘛，我唔知道有啲咩咁特別咯。哦，同埋唔係話好大嚿嘅，即係細細個咁樣嘅啫。但係我都覺得都幾 lucky 嘅嗰次，即係嗰當下唔知，但係而家咁樣睇翻咧，就好似係得翻嗰一次係咁好彩咯。如果其他我就冇乜印象咯。公司抽獎都冇？公司抽獎真係冇，次次都其實係咪內定？我成日覺得唔係。咁咧，其實我都試過中幾次公司啲獎嘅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咧，就係通常啲可能即係公司聖誕 party 咁樣啦，即係我哋個 department 都成100零200人啦。咁通常咧就係得頭10個 number 咧係有獎品嘅啫。咁其實抽到1咧已經冇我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話加碼喎，即係大老細唔知邊度拎咗份禮物出嚟喎。咁但係其實我一睇就知，都係一支香檳啫咁樣啦。跟住點知就嗌中咗我個名。係啊，即係加碼跟住就抽咗你。係啊，跟住但係呢個係俾人話，哇！呢個係 ultimate 嘅大獎啊，能夠喺大老細手上拎到。係咩啊？咪就係 champagne 咯。咁咪又係請大家飲，係咪？但係明明咧，即係頭先1至10嗰個頭獎咧，頭獎係拎 Dyson 嘅吸塵機喎。我想要呢個喎。係咯，但係點搬翻去啊？但係佢哋啲人係要擦鞋就，哇！呢個超級大獎你中咗。哦，你喺老細之中得到呢個獎咧，會沾到啲運氣，我覺得，即係啲旺氣嘅。跟住第2年抽獎咧，我又中咗呢一個飛碟機啦。飛碟機即係嗰啲整麵包嗰啲。係啊。哦，喂，好用喎呢個。跟住再隔咗1年咧，就抽到呢個榨汁機啦。好實用下我都。唔係通常送電子嘢嘅咩？係，跟住榨汁機完咗之後，我就抽到呢個打邊爐嘅煲咯。哇，好喎！喂，好好喎！喂，你好有中獎運喎。其他係咩獎？耳筒啊，iPad、iPhone 咁樣嗰啲咯。聽有啲公司佢哋係好做馬嘅喎，即係抽咗呢個唔識嘅掉翻落去咁啊！即係抽極都係噏個 number 嘅咯，即係已經定咗嘅咯。咁搞笑。係啊，即係嗰啲iPhone 啊嗰啲一定係內定嘅喎。咁講起中獎啦，咁我有冇試過去抽嗰啲紀念鈔票啊？哦，有喎，我中過喎。嚇？我中過2套。我有中過，好難得添。原來你都中過。中過2套咯。你係咩啊？我係中銀。係啊，中銀咯，中銀。咩連張咁樣嘅8蚊咁樣，唔知點樣。幾多連張啊？你係？我唔記得10啊。好似係嚇咁少嘅咩？我唔記得啊，但係我係有中過咯。咁易㗎？我仲以為我好難得添。唔係，你有冇抽過政府 I bond 咯？哦，咁呢啲唔係個個都中嘅咩？梗唔係啦，要抽㗎。唔係仲有嗰啲咩咯？抽公屋居屋咧，我就年年都有去抽嘅，但係我就抽唔中。即
住年年咧都叫人哋填表啦，跟住我抽都抽唔到。係咯，其實嗰啲新聞成日播咧，又話哎呀嗰個人又中啦咁樣，好似講得好易咁樣嘅。同埋嗰啲新移民咧，年年都中噶嘛，即係呢間揀唔啱啊，下年再派個第二間俾佢，但我永遠都冇。同埋你身邊肯定有幾個係唔知點樣一遞表就有噶嘛。唔係啊，仲有美國綠卡咧，每一年都唔知抽幾多個配額可以俾你，就咁抽中就俾張綠卡嚟噶嘛。跟住我都填過，我都唔中，都冇中。有呢啲咁嘅嘢嘅咩？有綠卡都有得抽。係啊，好似一年唔知得幾多個配額嘅咋。吓？而家冇噶啦，應該係嘛？唔知仲有冇，但係呢個係我出嚟做嘢之後，我曾經抽過嘅嘢咯。哦，咁你講近啲啊，英國嗰個 Euro Millions 係咪啊？我填過啦，好似喂，勁難玩喎，佢完全其實我好似又中咗唔知幾個 number， 好似可以拎六個幾啊，10個幾，但係我唔記得咗，我冇去拎咯。唔係啊，我係去 Tesco 買嗰張自己填 number， 跟住俾佢，跟住其實我連佢個點樣即係中咗獎點樣收錢我都唔知，擺咗喺度不了了之。因為我係用 app 嘅，咁但係佢咧唔知佢唔似六合彩咁樣㗎，佢有分唔同嘅 item，咁佢其中有一個咧，我就係唔知揀好似7個 number， 即係好似六合彩咁樣咯，係啦，咁佢會用 email 通知㗎，如果中咗。咁我都 download 個 app 先。嗱，唔係鼓吹大家賭博，大家留意。係我哋唔鼓吹賭博，但係咧佢呢個咧係成個 Euro 抽嘅喎，即係你嘅對手係成個 Euro。係啊，但係中獎嘅獎金係非常之高噶嘛。唉，我一個字都唔中。喂，唔係啊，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哋之前咧仲去嗰啲 casino 咧，其實會唔會啲運喺嗰度已經散走咗？點樣散走咗？即係我哋喺 casino 都曾經有拎過啲油水噶嘛。我記得我中得好少嘅啫喎。同埋我冇聽你講嘛，你話唔好去廁所啊嘛。都係啊。我個時候 pet 噃，但係我點飲啊？全日睇嗰度，但係佢又係咁拎啲嘢過嚟俾你飲啊嘛。但係我記得你好似真係冇去廁所。我真係冇去，因為咧我之前同啲朋友去咧，有幾次就係喺賭場度去廁所，跟住之後咧係輸晒翻屋企咯。跟住但係我就唔去廁所咧，跟住竟然就又賺咗呢個泊車費。我問咗呢個 ChatGPT 點樣增加中六合彩嘅機會，係咪吸引力法則 The Law of Attraction？ 佢話購買更多彩票，增加個 probability 啊嘛，佢冇講錯。單買一注嘅中獎機率比起買10注低10倍。唔係，你應該叫 ChatGPT 幫你分析過往咁多年嘅搞出嚟嘅 number， 叫佢度一條 number 俾你。唔係咩？得咧？而家唔需要自己計啊嘛，因為以前啲人係咁計 probability 係中邊一個 number。用數學嘅角度，嗱，佢係一個數學家，你去講，你係一個數學家。佢話咩？使用全包或者系統投注。咩叫全包？即係買晒咁多個 number 咯。點樣買晒1至47啫？咁你個 combination 係唔同？有㗎，六合彩係有得咁樣買㗎。我唔知佢哋呢啲係咩玩法，但係我有見過呢啲咁誇張嘅飛咯。即係叫全包，真係有呢樣嘢㗎。我估係呢個就係全包。哦，同埋佢話避免熱門號碼咯，但係成日翻炒喎啲 number。係咯。佢話研究顯示，許多大獎得主都係用電腦隨機選號，人為嘅選號咧容易有偏見喎，即係買電腦飛喎。即係我中意7號、11號。係啦，或者有啲人中意揀自己生日日期咁樣。你有冇試過講啲嘢之後開口中啊？但係咧，我覺得講嘢咧係好有力量嘅。你知唔知咧？我有睇過一個片咧，係你話鬧嗰個白飯，跟住白飯變咗黑色嗰個，即係語言係有力量嘅。咁啊，盡量講少啲唔好嘅嘢啦，唔係即係盡量係咯，盡量講少啲唔好嘢。咁咧，我睇過點樣增強你個運氣咧？我睇過有一個片咧，係阿 Bob 林盛斌佢講過。Bob Motivation。佢有段片咧係吸引力法則，佢係咁播啊！你而家越嚟越即係咁催眠嚟，成段片咧，你而家越嚟越有錢，你啲錢源源不斷咁樣入落嚟個戶口嗰度。佢成段片就係咁樣啦。每晚臨瞓之前聽嗰啲錢跌落嚟嗰啲聲啊，即係即係佢搏你咧，係咁 repeat 佢段片啊。咁佢又有 view 啦，係咪？咁你又得到我哋都錄一段祝賀說話啦。喂，好喎，呢 good idea。唔係，你知唔知咧？唔係，我未講啊。佢話咧，佢即係啲人好奇佢點解可以咁成功，因為佢真係
都好多工作機會啊，越嚟越掂咁樣，越撈越掂咁樣啦。嗯。咁佢又真係話有用咗一個方法喎。嗯。佢話咧叫佢個即係咧，佢叫佢覺得最圓滿嘅嗰個人咧，即係佢覺得嗰個人係最成功嘅人士咧，就寫一個豐盛個豐字喺張紅紙度。嗯。跟住佢就 keep 住嗰張紅字咧，就可能喺床下底啊咁樣瞓覺，又擲住啊咁樣。我都有聽過，就係、新年咧逗利是嘅時候咧，你即係如果有一個好有錢嘅人去俾利是你咧，佢個封利是咧，你要擺啲茶葉啦、米啦，跟住將啲封利是咧收埋喺一個你唔係成日開嘅櫃桶，咁你就可以吸走佢少少運。我都有聽過呢啲。你有咁做？我冇啊，因為我身邊冇啲好有錢嘅人。茶葉同米係咩原理？我想問。我唔記得聽邊個嗰啲師傅講。好驚啊！即係佢啲運可以即係借少少俾你啫。如果新年你派利是俾人咪？咁我唔係一個好成功嘅人士喎，佢給我冇用嘅喎。大家有咩方法可以 share 下？嗱，大家要 share 啲你中獎嘅經驗啦，同埋你哋催運嘅